哋嗰日咧就走去揾人去 ICAC， 就告阿唐英年同埋嗰幾個局長去投訴，而家好似未受理啊！呢啲局長真係見葉劉淑，葉劉淑而家好高姿態，兩日見三個局長，新聞處幫你發埋相，喂咁仲唔係舞弊啊？啊，咁點解唔係舞弊啊？喂，兩個都公安宣布參選，係嘛？點解唔係舞弊啊？我話俾我反應最快嗰個叫黃毓民，即日就叫阿傑仔寫封信俾彭建基，要求佢調查呢件事，跟住就揾人去 ICAC 搞佢，跟住亦都係即日啊，寫信俾三司十二局。我係黃毓民，寫文聯主席，我有幾百個會員，兩個立法會員，有六個區議員。我都好想同啲局長傾下政策，因為有條謀理叫會言致富民間組織嘅主席葉劉淑儀可以咁樣同你哋見法，唔該你，我要同等待遇。佢未答我而家，未復你啊，好似係咪記者未復啊？啊，追佢啊！你日理萬機啊！啊，你見得葉劉淑儀，你大細超你唔見我啊？咁啊，阿何俊仁唔係啊，你都唔係選舉，我今日講選舉啊！我今日候選人啊，咪講候選人，候選人佢要見何來？要見陳月東，我啊叫陳月東揾佢嘅，係嘛？我叫阿巴士阿叔就揾下唐英年嘅，叫佢發個電郵幫幫手，係嘛？至少見馬時克、林瑞麟同埋孫明陽嗰三個狗官先啦，啱唔啱？你三個見咗葉劉淑儀啊嘛？嗱，第一你講選舉，好啦，呢幾個候選人唔該你見曬。第二你唔關選舉事，我哋任何人都見，只要傾政策咁唔該見我，係嘛？咁如果呢啲全部都唔見，咁你就係舞弊，可唔可以咁講啊？係，係咯，幾好玩啊嚇！成日犯錯嘅佢哋，係嘛？幾好啊！成日就俾人攣住，係嘛？成日犯錯，係嘛？成日亂噏嘢，係嘛？所以比起上嚟，亞太率法已經變咗唔係新聞，係嘛？呢個田北俊嘅幫會政治都唔係新聞啦，係嘛？你睇呢十日八日時間，香港呢班咁嘅蛇蟲鼠蟻、牛鬼蛇神、妖魔鬼怪，全部出曬嚟，即係你可見香港呢班所謂政治人物、啲政客或者政治家嗰個水平之低。我嗰日寫嗰篇文啊，第一段就話：我話曾蔭權顯然不是政治家，甚至連做政客的資格也沒有。說得好聽一些，他只不過是一個等因奉旨、對上唯唯諾諾、對下疑似棄屎的技術官僚。啊！呢一句啫，啊，寫曬啦，係嘛？對上唯唯諾諾我老闆，對下兒子棄屎，係嘛？等因奉旨，好官我自為之，係嘛？幾廿皮一個月住間大屋，出入前呼後擁，落到去區度扮親民，係嘛？翻到去開會就拍台就鬧人，係嘛？就係咁啦，係嘛？即係技術官僚，講得唔好聽，就係奴才嘅奴才。